擺個微波爐落隻蛋度叮嘅又係點解？擺個微波爐落隻蛋落隻蛋度叮咧，就話説係咁嘅。以前有個叫修理蛋，哇！以前咧有個人咧就叫阿蛋嘅，阿蛋咧就做嗰啲技術工，嗰啲維修。話説咧，以前咧有個修理技工咧好出名嘅，就係咩你嗰啲電視機咧爛到得翻粒螺絲咧，你交俾呢個阿蛋咧，你都可以修理翻好嗰個電視機嘅。咁呢個咧就叫人哋咧就稱佢做修理蛋。修理蛋嘅呢個阿蛋呢個技工咧就出晒名噶啦，爛到任何機械只要係電子嘢、水電嘅嘢咧，就爛到708咧都可以俾呢個阿蛋整到嘅。咁咩？啱啱我講嗰句嘢咩啊？攞個微波爐落去阿蛋度叮。咁咧每次呢個阿蛋修理完啲嘢，因為好多人去排隊去等佢修理嘢，跟住佢一整好一件嘢就會喺度敲個叮當嘅，有嗰啲門鐘一撳落去叮叮叮。咁咧咁啲人咧就久而久之咧，啲村民咧就以為一聽到阿蛋一叮咧，就代表嗰個機器修理好啦。咁有人知攞個微波爐咧落去阿蛋嗰度叮，明唔明？好嚟，哇你有機會啊啲下，可惜啊爭啲啊，仲有黐筋咁樣一路死兩番吔屎啊！可惜啊都係攞4入啊！呢個人好俾得上去靚波啊！呢個為之修理蛋。有人話咩阿蛋？啱啱我見到有人話咩阿蛋係咪咩 TVB 演員嚟啊？梗唔係啦，呢個係一個傳說人嚟，香港傳奇嚟嘅。因為你知香港60、70年代香港獅子山下精神咩都得㗎啦。呢個人就係憑住獅子山下精神嘅修理方式，就將所有嘢憑住佢一雙巧手就將所有嘢修理好。而家已經發咗達㗎啦，已經係成為億萬富翁。你話佢唔會再改變換姓，因為驚嗰啲有錢佬恥笑佢。原來你以前係做咩技工下欄嘢，咁佢而家已經冇再有提呢個嘢。係達叔活咗咁耐，成幾百歲人先可以知道呢啲咁嘅江湖一事。所以就算我講嘅而家佢有咩修理蛋，你都唔會知道邊個。唔信你問下你阿媽，可能你阿爸阿媽可能就會有聽過邊個係修理蛋，或者問下你阿爺阿婆啲年紀可能知。你話阿爺知唔知邊個叫修理蛋？啲人講喺獅子山啊，整電器嘅喎，好勁嘅喎，可以試。好嚟啦！我啱啱見到有人打6隻字，我已經笑到抽筋。咩繼續鬥，我冇鬥咩叫？我唔係好明你嘅意思，咩叫繼續鬥？咁大概就係咁樣啦，解釋晒啊！你哋唔明嘅成語，講真，我唔會誤導你哋嘅，我永遠都只會講真説話、真理。好嚟啊，俾上去。